表演一個燈火裏的中國，領唱由周浩君女士、徐福慧女士，有請。支北舞蹈團咧就係大灣地區最活躍嘅舞蹈隊之一，上到中華會館嘅組織嘅大型活動，下到各個社區活動都見到佢哋嘅身影。我特別深刻嘅咧就係佢哋舞服特別靚，係咪啊？每一次都有唔同嘅，應該投資唔少啊！係啊，其實咧係好多各位鄉親、各位父老、各位餘生嘅女士、各位嘉賓、各位兄弟姊妹，大家好！我哋係志德安舞台，我好多謝有人咧去鼓勵同激勵我哋咧為咗今晚個宴會係特別用咗6個鐘頭學到呢隻舞，係多謝大家。大家擦亮啲個眼睛，睇下我哋跳成點樣啊！多謝晒。
所有嘅文藝隊伍都係我哋嘅會員組成，佢哋平時係自娛自樂，亦都為我哋社團帶來好多歡樂。係全靠你個激勵，我哋先至有今天嘅成績嘅。咁因為咧，我哋咗另外一個舞，咁有人就覺得我隻大舞，所以我哋係用咗6個小時練成呢隻舞嘅。係，多謝大家嚇，好唔好睇啊？好，thank you。亦都多謝漁山公所所有嘅理事、歷屆嘅理事俾我哋嘅鼓勵，所以我哋先至能夠蓬勃發展，既自娛自樂，亦都為大眾帶來歡樂。頭先話我哋有6隊舞蹈隊，已經上咗三個咯喎嚇。咁下一個咧就係一個獨唱合唱呢個好漂亮嘅姊妹花。